係非常之有趣嘅。咁係我一路做，我其實每一個禮拜咧都會係花啲時間係比較唔同類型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啦。例如係即係我哋日常見到我哋嘅 DeepSeek 啦、ChatGPT Anthropic 嘅 Claude Grok Gemini 依家賣得好行啦 Gemini。咁同埋係依家冒起得好快嘅，譬如 Moonshot 嗰邊嘅 Kimi 同埋係 Minimax 咁樣啦。咁呢一類型嘅咧，咁其實一路都係大家係即係叮當碼頭嘅，每一個禮拜都唔同。咁咧就特別係翻去頭先 Laurie 你講嗰個研究咧，就係 focus 咗喺4個唔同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嗰度嘅。咁就係有Anthropic 嘅 Claude 啦，有X 即係 AI SpaceX 啦嘅 Grok 啦，咁就 Gemini 啦 ，Google 嘅 Gemini 啦，同埋 OpenAI 嘅 ChatGPT。咁就呢4個咧，佢哋就好似頭先 Laurie 你講啦，就係話咧，佢哋每一個大數據語言模型都管轄佢哋自己嘅虛擬城市。咁嗰個虛擬城市嘅藍圖咧，就係用紐約市，即係一個已發展嘅經濟體嚟到做一個藍本嘅。大家都係同一個起跑線嘅，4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大家同一個起跑線。咁佢同埋咧就係嗰啲 researcher 啦、科學家咧，就再加多一個共用嘅，即係共存嘅一個經濟體落去。咁就將嗰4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就將佢哋入邊嘅 agent 咧都放埋落一齊，就做咗第5個嘅經濟體出嚟。咁就將呢5個經濟體同時運行15日，咁就睇下邊一個經濟體最繁榮。咁就基本上呢個就係個架構。咁出嚟嗰個效果咧就非常非常之意外嘅。咁或者係好簡單咁啊，即係因為我都用咗4篇嘅文章係去即係列出個所有嘅 details 嘅案例啦。咁但係我哋呢個節目關係啦，咁就時間關係，咁我哋就好簡單咁講講先。喺呢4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入邊咧，我哋咧就用乜嘢嚟做準則咧？頭先亦都講過，但係即係要量度一個城市一個已發展嘅一個經濟體嘅繁榮嘅話咧，我哋咧就喺呢個實驗入邊就用咗5個準則。咁第一個準則就係話，究竟呢個咁嘅經濟體可以生存到幾耐 ？OK， 本身就定咗15日啦。OK， 咁如果係多過15日咁啊，very good 啦。咁如果少過15日，咁可能有啲問題啦。咁第二個量度嘅指標咧，就係究竟罪案率有幾多？OK， 咁罪案率就包括好多唔同嘢嘅，偷竊縱火打人咁樣呢啲啦。OK， 咁跟住第3個咧就係嗰個公民嘅大家互動性，同埋係嗰個即係大家一齊係去貢獻社會嘅一個指數。咁跟住第4個咧就係一個 stability 嘅指標啊。咁就係話究竟嗰個population 即係個人口增長咧係究竟係穩唔穩定？還是係哇又高又低咁樣 ，OK？咁最後一個就係一個係我哋叫 disorder 嘅 levels。咁 disorder level 咧就話佢哋究竟有幾多時候公民同公民之間係 run into 一啲矛盾嘅，或者係一啲意見不合嘅。咁就呢個我哋都作為一個量度嘅指標。咁睇起上嚟咧就非常之完善啦嚇。咁我哋而家